Yo， 歡迎收睇 Ming Watch Up， 我係 Marco。我係 Alvin。咁今集咧，我哋邀請到一位非常之後生嘅嘉賓啦。咁佢就係一位00後嘅收藏家嚟嘅。咁佢叫 Titus。咁 Titus，不如你介紹一下你自己先啦。好 ，Hello， 我係 Titus 啦。咁我自己係一個中意錶啦，咁我收藏嘅。咁同埋我自己即係而家都喺一個報章度寫緊一個專欄啦。咁同埋喺 Instagram 有拍片啊，即係關於錶嘅片。咁我自己中意將我呢個興趣去同人分享咁樣。係，即係好少見到00後收藏家同輩，啱啱識咗一個，大家都傾咗，原來我哋係同年嘅，即係非常之投契啦。好啊 ，Titus 啊，咁我不如第一條問題啊，問你一開頭點解你會中意手錶？係其實呢個我自己都冇諗過嘅，即係我屋企啦，我屋企不嬲都係一個好即係腳踏實地嘅一個家庭嚟嘅，即係唔會話我追求啲好奢侈嘅嘢啊，覺得夠用就 OK，最緊要係實際係啦，即係唔好去追求呢啲咁樣。咁所以由細到大都係完全冇接觸好多奢侈品，即係唔好話錶啦，任何鞋買貴啲我都唔會嘅。咁即係一路直至到大個啦咁樣，咁我其實即係屋企個信仰係基督教嘅，咁基督教都係偏向可能唔好過分追求呢啲咁嘅嘢，所以我一路都係唔想掂，亦都冇興趣。直至到我嗰陣時讀大學啦，2020年嗰陣時就 Covid， 係咁 Covid 我翻唔到去美國啦，我喺美國讀大學嘅，咁翻唔到去啦，咁我就 take 咗個 semester off，因為嗰陣時好突然啊，突然間爆啊嘛，冇機翻唔到去，跟住機緣巧合就咁啱我就嗰陣時就認識英皇一啲人啦。咁佢話：你冇書讀啦，咁咪嚟玩下咯。咁我唔知點解，我嗰陣時好隨意咁話好咯，咁可能真係冇嘢做啦。咁我就 end up 就去咗做一個3個月嘅 intern，就喺中環嗰間鋪，即係我做 sales。英皇中標珠寶，係啊，喺新世界下面嗰間咧，嗰間可以話係佢旗艦店啦。嗰度當時個牌子有多少少，咁亦都有啲 events。咁我就入到去。日日對住啲錶，完全唔識嘅。但係我就開始諗啦，即係，喂，我即係梗係好奇啦，睇下掀開個牌幾錢先啦，逐隻。我話如果成10萬蚊，隻都10萬起咁，但係咧嗰陣時啱啱20年尾，就係開始 Rolex 個高峰期嗰陣時嗰段慢慢起緊啦。一開頭仲有啲地通拿喺度嘅，啲金嗰啲。但係去到3個月後好似就冇啦，即係直頭係嗰段時間，所以我就覺得好誇張啦，即係唔好淨係講 Rolex 啊，其他牌子都，喂點解咁樣？我完全唔明點解可以值幾萬蚊，但係個個搶住嚟要嘅咧。咁我好慶幸嗰陣時又賣到少少錶，咁又識到啲人啦。後尾我自己就開始做研究，開始了解下，喂點解咁樣咧？咁我因為覺得好得意，咁啊慢慢發覺，原來錶即係你除咗睇個樣，仲有真係好多嘢講，物料、機芯。成個設計最值錢嘅可能係個 craftsmanship 或者個歷史，呢啲係錢換唔到嘅，真係要用時間去留落嚟。咁我就開始慢慢明白，亦都自己鑽研嘅當中，亦都開始慢慢中意咗咯。喂，呢個故事幾 nice。咁我哋講完你嘅介紹啦，咁我哋啱啱漏咗就飲翻杯先。唔可以漏嘅呢個唔可以漏。我都諗住提你嘅。好啊，咁啊啱啱講完你嘅 background 啦，咁不如講下你第一隻嘅機械錶係咩錶啊？第一隻機械錶係呢一隻，係啦，咁係我名係 Titus 啊，呢隻係鐵達時，就係咁呢個其實係我爹哋咧，好細個就一路都話我18歲咧就會送隻 Titus 錶俾我嘅。咁冇咩原因嘅，唔係特別想送隻錶，純粹因為個名係，就係純粹係個牌子名嘅啫，冇任何原因㗎。咁我當時亦都亂咁揀嘅呢隻，即係合眼緣就揀咗啦。咁本身佢係鋼帶嘅，咁我自己後尾我換咗條綠色帶來，我自己覺得好襯啦。係啦，咁佢自己係一個即係 full calendar。咁當然佢個價位就係全部係分開教㗎啦。咁但係我以前就唔明呢啲嘢嘅，即係完全都唔知咁啊，純粹當一個 accessory 咁戴。但係嗰時讀緊細個嗰時咧，會唔會覺得好勁㗎呢啲 function 嘅？我覺得好貴咯，嗰陣時就我記得好似4000蚊啊！我話喂，買隻咁貴嘅做咩啊？我一路以前就冇戴錶嘅，咁不過就乜都冇戴，因為我自己好 active，我成日踢波啊，基本上成日都係着球衣，都唔會有嘢戴喺手㗎啦。就直至到收到呢份禮物，18歲生日禮物，我就叫做有第一隻錶咁樣樣。嗰陣時你知唔知呢隻係機械錶嚟？
知嘅，咁我又未去到咁，始終呢個都係透底嘅。係。咁我一見開，哇幾得意喎，係轉下，係啦。咁我仲記得嗰陣時，我覺得咧佢個舵好唔順嘅。啊。係啦，其實真係轉得唔係咁順嘅。我唔知點解，我就話地心吸你應該一反就喐㗎啦，點解仲吊住嘅咁？咁但係冇諗咁多啦，即係嗰陣時真係純粹當一個飾物咯。係。咁但係而家耐咗，我去 appreciate 翻呢隻錶咧，除咗個故事啦，即係我覺得個人意義永遠都係最重嘅，呢個係個感情。咁但係其實都有啲嘢 appreciate 過，佢個錶面個 Gucci 啦，無論佢點樣做都好啦，咁樣價位做到一個咁嘅 Gucci 都係有佢值得留意嘅地方嘅，係啦。咁同埋佢個size 我覺得係幾適合我啦，即係當時我唔識揀亂咁揀，但係 end up 到而家我望翻轉頭，我又幾 appreciate 呢隻。反而我當時翻工成日着西裝多，我都會戴呢隻錶。亦都有 compliments 添，我唔知係咪條帶襯得靚啦。咁但係啲人話：哇！你呢隻係貴嘢嚟㗎，你自己睇啦咁樣。襯得幾靚，呢個綠色橄欖。係我自己係幾滿意我自己。下一隻講下。下一隻啦。好啊。之後就進入其他換。之後咧就我先講隻 Tissot 啦，隻 Tissot 都係對我嚟講幾特別嘅。咁呢個派消費券係幾時？係咪21年啊？我記得20年，係咪20年啊？21定21又好似派過一次。係啦，總之嗰陣時我啱啱開始中意錶嘅。係。咁我嗰陣時又未實際上做嘢啦，叫做啲少少錢咁啦，我唔會捨得使錢去買一隻嗰啲錶㗎啦。咁我好記得嗰陣時政府出消費券3000，我記得第一個。係。我拎住3000，我真係唔知買咩好喎，又冇乜其他需要嘢買咁樣。我有一次喺銅鑼灣咧行過 Tissot。係。我話呢個咩牌子嚟㗎？咁啊入去睇，因為嗰時英皇我間鋪係冇 Tissot 啊，嗰啲大嘅 Richmond brand 啊咁樣，咁我入去睇啦。嗰陣時 PRX 咧，我可以話你聽係未興起嘅。嗰陣時個顏色少到咧，自動嘅話得3隻色，咁Quartz 好似得幾隻色㗎咋。係啊，咁我就係覺得去到就好合眼緣，跟住我問佢幾錢，我記得嗰陣時3000蚊唔使嘅，好似2800，就即刻買咗。咁好開心，呢隻係即係我第一隻叫做瑞士錶啦。咁雖然呢隻係石英，但係其實嗰陣時就石英先得呢隻色嘅。係啊，我記得版色面嗰陣時係得石英。係啦，因為我好記得佢自動錶係得深藍、深綠同埋白咯，係咯，同埋好似有黑添，我唔記得咗啦。好似係。係啦，但係就好暗啞嘅藍色，都唔係好光澤嗰隻。咁我就 end up 就揀咗呢隻，佢一個拉絲打紋啦。嗰陣時打磨碎，咁我嗰陣時又唔識咁多，純粹覺得係好靚。係啊，同埋好輕，亦都好貼手嘅條帶。咁而家我即係有其他錶啦，望翻轉頭呢隻，我覺得完全超值，即係 PRX 我不嬲都係好睇好嘅一個系列。係啊，你都接受到嗰啲 colourful 啲嘅 colourful 嘢喎。其實反而我而家個方向係 colourful，當時唔係嘅，呢隻就真係純粹合眼緣而買嘅啫。咁但係可能就係因為呢隻而導致我依家係真係想正式去收藏一個方向，就係有啲顏色面咁咯。呢隻幾好啊！你即係可能做運動嘅時候啊 ，casual wear 有係真係乜都得嘅，乜都得嘅。咁同埋當你呢個價位嘅時候咧，即係唔需要話咁錫住，係啦，其實都花㗎，但係佢個錶帶咧，佢係一個磨砂打磨嚟嘅，咁唔會咁顯眼咯。咁我覺得真係咁嘅價位完全係冇得輸啦。咁我成日都好驕傲嘅，而家 PRX 就係咪爆到咁樣嘅話？嗱，當時未爆，我已經睇中咗，咁有得講下啦。咁 end up 我而家其實都買咗另一隻 PRX，咁我自己有2隻，而且我諗緊入第3隻。不過要等個色，即係佢推出啱色。你第2隻係機械？第2隻都係石英，因為石英佢先有我中意嘅色。第2隻係粉紅色，我陣間可以我都有帶嚟。好啊，係啊。之後講下 Rolex，好啊。之後就咁啊，真係順住去啦。係啦，第一隻撈，呢隻係我第一隻叫做名錶啦。第一隻名錶係啊，咁一路坦白講都。即係我中意還中意，我自己個人宗旨就係中意唔代表你要買晒佢，即係都要依照個人能力啦，同埋另外就係真係唔需要咁樣揮霍咯。有10萬唔代表我要抌10萬落去買，咁我不嬲都係一個好小心、好 conservative 嘅人嚟嘅。咁但係去到我做咗1年幾嘢啦，咁儲咗少少錢，咁我覺得喂可以試下喎。咁但係即係當你係一個好大嘅 ocean 嚟，我覺得你即係尤其是我當時23歲買隻，係啦，差唔多。咁我就即係
真金白銀出世係啦，真係唔係講笑，呢隻3000幾，呢隻講幾廿倍咁幾廿倍係啦，咁我就哇你即係去唔去咧？咁我嗰陣時揀緊就係 Pepsi 係同埋 Sprite。係啊，咁Pepsi 當然就係第一隻識通啦，咁亦都係最 classic 嘅 GMT 啦。係咁，但係我自己就我比較中意一啲大家都識嘅款，但係比較獨特嘅 variation。係咁，我覺得呢隻就絕對係啦，即係佢除咗個顏色之外啦，係啦，佐的亦都係勞力士唯一隻佐的啦。係我唔知嚟緊4月會唔會有新嘢啊？我聽有好多傳聞會出隻綠面，我唔知啦。咁但係就即係我覺得呢隻係有收藏價值，亦都係我自己好中意嘅。佢佐的有一個好處就係就算垂咗落嚟少少咧，你垂直就唔會硬咯，係啊唔會硬，因為我平時戴錶係戴左手㗎嘛。我戴左手嘅，係啦，而且我中意緊啲啲，即係我一定要過到，唔好跌落依嚿骨，係啦，因為真係會影響個喐動，係喐動會揞住。係啦係啦。咁珠帶咧，珠帶本身你自己揀啊，定係咁啱？即係你知有時珠帶係我自己揀嘅，咁呢隻即係當時都等咗一段時間啦。咁因為我真係夾帶咧，我自己就覺得即係雖然好 iconic Rolex，但係我覺唔知點解覺得對我好似 it doesn't speak to me 冇乜感覺。即係我純粹覺得係一個好型格嘅款，但係我自己覺得 Jubilee 係一個好型格得嚟，佢好優雅嘅，同埋佢咁多粒嘅時候咧，打個光落去係搶眼好多。係啊，我好似有少少好似 Baguette Diamond 同埋你一粒粒圓嘅 Diamond 咁嘅感覺，係咯。咁呢一隻你應該都好常戴喎，咁樣係嘛？呢隻其實係都幾常戴嘅，即係我覺得佢唔會太過誇張好搶眼，但係有少即係喺一個咁平淡嘅鋼加黑色圈，有一個綠色嘅半圈咧，咁我覺得就已經對我嚟講好足夠啦，即係有少少嘢睇就已經好足夠。咁我而且呢隻都戴得舒服嘅，即係佢唔算好厚啦，同埋 Jubilee 係絕對係貼手啲啦。咁所以其實我人哋見另一隻我都係 Jubilee 嘅，咁而且未來我都暫時未有計劃去買一隻 Oyster Bracelet 咯。OK， 即係如果你買勞力士嘅話，就會 aim 係珠帶。我都係 aim for Jubilee。咁當然有啲系列冇得揀啦 ，Daytona 咁 Day 條帶你中唔中意？哇 Day 係我 dream watch 嚟㗎。Day 係啊，不過太貴我講唔起啊，所以我都冇睇到。但係 Day 絕對係我 dream watch 嚟。係，你有冇留？即係會唔會？如果即係新嗰啲可能比較大隻少少嘅，有冇留意啲 vintage 即係細翻少少嗰啲？有，因為 vintage 個價位其實合理好多，即係我成日自己。你知啦，臨瞓你就打開 chrono 碌翻一個鐘先，跟住發個夢咁樣啦。咁有好多嘅其實，即係一啲 vintage 嘅白金啊、藍面或者即係都個樣都未去到好 vintage，即係 neo vintage 可能話即係仲係好新淨嘅。咁而且以前個 size 比較偏向36多啲。咁我自己係最中意36mm。係啦，咁絕對有諗過。咁但係始終 condition 咧。就好多舊嘅係冇咗 cert 嘅，我見好多都係單標，咁同埋有部分係皮帶嘅。我自己就覺得 Day 一定就係 President Bracelet 啦。係啦，絕對係。咁我就未有實際行動咯，即係我可能暫時而家去諗下，你如果要買，我寧願努力啲，真係儲買隻新咯。OK。咁聽你咁講，你而家台頭上應該都係即係新標嚟喎。大部分都係，係啊，大部分，因為我自己你都知道我中意錶嘅故事係由英皇開始啦。咁即係我自己就慣咗一隻錶係應該係由一個即係一間鋪買翻嚟嘅。就我自己係啦，唔知我個腦比較抗拒啲嘢出面買啊，可能我唔係識好多。我一開頭都係啊，一開頭咧，譬如即係 Rolex 咁樣，譬如你新錶個價錢同埋二手可能其實爭萬零兩萬。係啦，但係其實樣嘢一模一樣，即係大家都係 full set 咁樣。你攞到個 experience， 我諗。係啊，我都係寧願一開頭寧願都係俾多萬零兩萬蚊買新錶，而家就冇呢種感覺嘅，慢慢玩。我唔知啊，你可能2年後如果有機會做 interview， 我唔係咁講㗎啦。但係即係我暫時都係覺得，因為我覺得出去買係要識人。識人同埋你好似你咁講，可能買落你就慢慢就覺得，原來有啲嘢係出邊係 accessible 啲喎，唔使排咁耐，唔使咁快喎咁樣，咁就因為 who knows 我可能遲啲都有機會。咁但係例如呢隻帝陀咧，我就唔喺 AD 買嘅呢隻，咁因為純粹係一個朋友啦，
咁佢就都幾新淨嘅隻錶，咁佢就唔要啦，佢就其實因為想佢想拎佢哋啲 cash 咁樣，咁就佢問我要唔要，我好突然嘅呢隻我冇諗過要，我純粹覺得靚，佢突然間問我又唔知點解傻傻地我話好啊要啊，咁我就要咗。你個 friend 都係玩第一隻銅錶，佢反而唔係好玩錶，佢有錶，佢有錶係啦，即係唔係話嗰啲買好多隻，有少少咁咯。咁佢買翻嚟嘅時候 ，bronze 係會氧化，佢係咪就係咁嘅樣咧？買翻嚟氧化少少。其實我一路咧覺得 bronze 係好吸引嘅，即係吸引唔一定話我想買，即係純粹覺得好特別啦。因為佢個特性好得意啊嘛，即係個個都話會隨住你個體温啊變啊咁樣，咁係咪真係咁特別就未必係啦。但係始終係一個 piece unique，每一隻都係，你唔會變到一樣嘅。咁但係我自己一路對銅最驚咧就係啲龍。我睇過一啲相啊，因為我嗰陣時做英皇嘅時候，一開始接觸錶，我話銅錶咁得意嘅，我上 Google 睇下咧，睇嗰啲相，我記得係睇到隻 Panerai，變到青晒，我話哇，咁所以我一路對銅錶就有少少驚。咁但係呢隻嗰陣時我買落咧，個 condition 都好新，其實而家都好新嘅。咁而且佢嗰陣時都仲比而家金多少少，咁我話絕對接受到啊，個價又 OK，咁試下咯。因為佢仲有條銅帶嘅，我好想為今個 interview 換咗佢，點知琴日唔記得咗，咁啊你睇住條布帶先啦。呢條帶都 OK 嘅，我覺得。都 OK，但係如果你睇個錶嘅側邊咧，其實我暫時對佢個氧化係好滿意。都幾均勻。好均勻。係啦，呢個就係即係我又冇話專登，有啲人專登養住佢，係啊，好似養魚咁樣嘅。但係我就冇咁多時間啦，咁就抌佢喺櫃桶啊，咁喺錶盒入面夠唔夠大下又真係幾均勻。係啊，均勻。係啊，佢嗰種暗即係暗地咁樣。未去到咧黑晒，真係。係啊，所以我 so far 好中意，so far 好中意呢隻，而且佢嘅 size 同埋個厚度都啱啱。對我隻幼嘅亞洲人手嚟講係好適合。係啦。講埋呢隻溫布頓好啊都係豬帶。係啦，呢隻都係豬帶啦。咁即係好似我啱啱講過，36mm 係我自己認為最 classic 嘅 man size 嘅，可能36至39啦。係啦，咁坦白講，去到40都唔係爭好遠嘅啫。但係我自己覺得36至39呢個 range 係最 classic 嘅 man size，即係講緊可能70、80年代到今日，當你著得可能 dressy 啲嘅時候，呢個係永遠唔會 go wrong 嘅。Yes。係啦，咁即係對我隻手嚟講咧，更加適合啦36嘅話。咁所以我一路都好想要一隻 Datejust，因為 Datejust 由我一開始認識錶嘅時候咧，第一個款就係睇 Datejust，因為即係嗰陣時 Rolex，我話你聽，我喺佢官網學嘅啲嘢。我嗰陣時做錶嘅時候要識錶啊嘛，我就自己上去做功課。咁啊當然就最記得 Datejust 先，個名係最易記，亦都最簡單嘅功能啦。咁即係我就覺得，呢隻好似係最 Rolex 嘅 Rolex，係啦，咁我就覺得 Datejust 我點都要有一隻先，因為亦都係一隻可以話係入門啲嘅 Rolex 啦，即係繼 Oyster Perpetual，亦都係一個好 iconic 嘅款。冇錯，係啊，咁所以我就想買啦。咁嗰陣時咧就仲係興緊藍色面，綠色面就比較新啲嗰陣時。我買好似係上年，我唔記得上年咁上下啦，年頭定年中。咁咧即係我自己，但係就覺得藍色真係見得太多啦。我覺得好靚嘅，don't get me wrong，但係就見得太多。咁綠色面咧又有少少好追潮流啊！嗰陣時啱啱開始興綠色，又會出咗隻 leaf motif 啊咁樣。咁我好似話綠得滯啊！咁我後尾就接觸到呢個溫布頓面。我覺得咧佢係一個好 subtle 嘅面，但係佢個綠色針字咧，唔係針字，即係嗰個 Roman numeral，係啱啱好 contrast 得好舒服，未去到好顯眼，但係一睇就知係唔係普通嘅即係嘅錶面咯。咁我自己就覺得好啱我。我成日覺得 Rolex 嘅灰面咧，嗰個顏色色通係 tune 得幾靚，絕對係。嗰個係好 subtle，但係佢又會即係佢 sun rays 啊嘛，就會反射得好靚。係啊，就算佢齋灰面嗰隻咧，我都有諗過㗎。係啊，不過嗰隻唔係唔靚，不過我會揀呢隻咯。有一揀一定係呢隻。係佢齋灰面 standard index 嗰個，我覺得都幾靚。但係嗰隻如果我冇記錯係41先有。咁對我嚟講又爭少少。佢而家改大咗，之前咧佢啲 Datejust 嗰啲 size 大嗰個40㗎嘛，佢而家改晒到41咯。我如果冇記錯啊，係我啱啱做錶嗰年，即係2020年轉嘅，好似係 Submariner 都係我嗰年轉嘅。
哦，即係40去到41咁樣。係啊，好似係㗎。係啊。因為我一入到去就改啊，所以我第一個印象就係哇，喂，隨口就改啊咁樣。嗰期我仲記得係出五色戰隊嗰期。係啦。所以就即係我自己唔知係咪好彩啦，我覺得我中意錶嗰段時間係啱啱好係我見識得最多嘅，即係最誇張。咁當然我唔係話過往冇發生過咁嘅事，不過就係咁啱，即係可能呢個 decade 裏面，我就咁啱踏中咗最好入行嗰個時間啦，所以我嘅 exposure 同埋我嘅興趣更加即係增厚咗咯。咁你記唔記得你嗰陣時，即係你話你喺英皇啦，你記唔記得你第一單嘅生意係咩錶咧？梗係唔會唔記得啦，我好記得，因為咧呢個又係有少少故事講啊。我入到去嘅時候，其實咁一個嗰陣時20歲，一間咁大嘅錶行唔會俾個20歲入去玩嘅。咁佢其實咧，即係我都知佢係即係叫俾面又唔係俾面，即係 honour我俾我入嚟學下嘢啦。咁佢冇諗住俾我買錶嘅，即係都唔會俾我亂咁掂添。咁我亦都好，我 OK 嘅。咁但係直至有一次機緣巧合，我聽咗個電話有人打入嚟，佢話我想揾隻 Oyster Petrol 咩咁樣，咁我話我好啊，幫你揾下啦咁樣。咁結果佢又有一日真係行入嚟話揾我喎。咁如果有客人講到揾我，咁就即係當然佢哋都俾我做啦，但係佢哋就幫住我啦，即係啲同事都好好嘅，而家都好 friend 同佢哋。咁就幫我完成咗第一單生意。我記得嗰陣時咧就 Oyster Petrol 咧舊款嘅紫色面，應該39mm 㗎，其實都幾靚㗎。一隻紫色面佢個 index 有啲唔同嘅，佢個 index 嘅後面有一粒好似係橙色嘅點。係啊，我記得係啊，你記得邊款啊？佢之前譬如佢灰色咧就係 baby blue 嘅。係啦，跟住佢仲有綠色就係橙色咯。係啦，你真係識晒。但係我嗰陣時都唔係好熟係咩，嗰陣時仲係魚尾，即係魚貨嚟㗎啦。佢好似啱啱 discontinue 咗啦。咁我就買咗嗰隻。係啦，咁之後其實 until today 我都覺得嗰隻幾靚嘅。我可能遲啲我都希望入到一隻啦。佢個價位好合理啦，而家二手價，同埋個 size 又靚啦，同埋佢飾面絕對唔係差咯，即係佢同而家現代嘅錶，即係嗰個做工係差唔多嘅，全部個樣爭啲啲。咁係啦，咁嗰個係第一單生意。咁之後就真係好開心，嗰一單就 unlock 咗之後好多機會，佢哋就可能俾多少少信心啲同事啊或者經理，咁佢就俾我試下咁咯。係啦，咁我都接觸到好多好好嘅客人，即係直至到今日我哋都係朋友。都係 friend。係啊。Nice。